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。事隔冇3個月啦，咁我又再次去呢個首爾嘅之旅啦。咁今次去係7日6夜嘅。咁今次睇下有咩新鮮嘅食地方啊，買嘅地方。咁你會講？咁你得啦，嗰個可以啊。是日嘅飛機餐呢，就嗌咗呢個中式嘅叉燒飯啦，哈根達斯雪糕同埋 Betsy 啤酒。我覺得最靚嘅夕陽就係喺飛機上面一路睇住佢日落，好正。咁喺機場出咗嚟之後，就去巴士站嗰度買巴士飛啦。咁依家去雲大就坐6002巴士嘅，就17蚊。咁我哋依家就去搭巴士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到咗雲大啦，咁依家去咗一間民宿，咁帶大家 room tour 下先。一入到去呢，咁右手邊就係一個廁所同埋呢個係呢個洗衣機嚟嘅，可以洗衫啦。咁跟住有個沖涼嘅，呢度係沖涼房，乾濕分離嘅。咁跟住再入啦，去有得掛衫啦，有燙斗啦，咁入到嚟有張台啦。呢個就一個廚房仔啦，有微波爐啊、雪櫃啊、冷氣機啦，咁有2張床嘅，可以瞓到4個人度。咁跟住有張梳化仔啦，咁有電視機同埋一啲櫃可以俾你擺嘢嘅。咁間房都四四正正。由於 check in 完之後太攰嘅關係啦，咁我哋第一餐嘅晚餐就去咗民宿附近外賣炸雞返去食。呢一間炸雞呢，其實都幫襯過好幾次㗎喇，因為佢可以一次過試晒3種唔同味道嘅炸雞，再加埋呢個 double 件。早晨啊各位，今朝第一朝早落到嚟呢，就見到阿豬媽有得買呢支嘢啦。咁呢支嘢都相信好多網民都知道都幾有益嘅。咁飲咗之後會對皮膚同腸胃都好好嘅。咁依家試飲下先。咁我哋依家第一餐呢，就去食呢個喺延南道嗰間 cafe 叫做 Ox Cafe 嘅。咁喺雲大嗰個3號出口出啦。咁就行10零分鐘就到嘅。咁我哋去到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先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好曬啊，同埋好熱啊，喺韓國，但係好舒服。咁其實沿途呢度都係啲住宅區啦，咁但係住宅區得嚟又會有好多唔同特色嘅 cafe 啊、買衫啊或者啲精品店都會喺呢一頭啊。所以如果各位 buddies 想嚟呢度飲下啲特色嘅咖啡啊，食下啲唔同嘅甜品啊，可以嚟呢一區嗰度 explore 一下嘅。咁我哋已經到咗啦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
咁早餐就嗌咗一杯佢嘅 signature 啦 ，honey hot slice 啦，咁同埋一杯 ice americano， 再加個 scone 同埋一個開心果嘅蛋糕仔。呢杯signature 嘅 sugar honey hot slice 咧，同名都好出名嘅，咁好似係維也納咖啡嚟嘅。咁個 texture 都好似係打咗多普洱茶咁樣，試下先。好濃好厚嘅奶泡，好飲。喺宜南洞真係可以發掘到好多唔同特色嘅 cafe 同埋 cake shop 嘅。咁各位 buddies， 如果離開呢度可以發掘一下。之後呢，就嚟咗雲大附近呢一間小店，試佢期間限定開心果味大福。佢仲有呢個朱古力士多啤梨味大福，都好出名㗎。咁 order 好方便嘅，即係自己俾錢 order 嘅。咁首先你就揀咗 start 先啦，咁跟住可以選擇語言嘅，咁有英文、中文、日文、韓文啦。咁跟住就揀選你自己想要嘅嘢，佢有單點同埋 set 嘅。咁 set 可以揀4粒裝啦最少，咁就自己按個人所需咁樣揀4個款啦。咁揀完之後就加落購物籃度，跟住就俾錢。咁呢個可以 skip 嘅，因為我哋冇會員啦。咁跟住就呢個就係俾卡，就係可以接受 Apple Pay 啊、Wow Pass 嗰啲都得嘅。咁選擇咗卡之後就撳 Pay， 咁入翻張卡就會完成個俾錢付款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去咗雲大呢一度啦。咁佢有個鹽麵包好出名嘅，相信好多朋友仔都知嘅。咁嗰啲鹽麵包呢，就1袋4個就12汪嘅。咁就首先喺呢度買咗俾錢先啦。咁俾完錢就去職員嗰度，佢就會俾個裝好咗嘅4個麵包俾你㗎啦。咁都建議係即時食嘅，因為即時食個味道會好味啲同埋出啲嘅。咁依家我同 Buddies 就去一間超市，係比較大型嘅超市啦。咁就係呢個馬谷站嘅。咁如果喺雲大站嗰度呢，就坐呢個綠色線啦，去到永登浦區站嗰度再轉紫色5號線去到呢個馬谷站。咁去到馬谷站之後呢，就1號、2號出口都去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出發。咁我哋而家係朝住1號方向出口嘅，因為1號同2號都去到嘅。咁喺1號線出咗嚟之後，咁一直行啦，咁行2分鐘到就會到㗎啦。咁去到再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咁去到呢個路口位就主要有直行。咁入到嚟之後啦，咁呢度又會有 lift 嘅，咁入到 lift 嗰度就落 B2 level， 咁就會去到㗎啦。咁今日帶 Buddies 嚟呢度係 Traders 嘅 wholesale 啦，批發嚟嘅，咁就類似Costco 啊、家樂福咁樣嘅，咁專係買啲批發大型嘅產品嘅。咁喺呢度唔使會員都可以入得去買嘅。咁依家帶大家入去睇下先。呢度會有Alo brand 啦，有啲 Pharmacy 啦、
同埋 E-Mart 嘅產品都可以喺呢個超市嗰度有得賣嘅。咁呢度主要買啲比較大型啊，或者係每一樣嘢買好多樣嘢嘅產品嘅嘢啦。咁其實啲價錢都好抵嘅。咩產品林林總總都有嘅。Apple 嘅嘢我都可以喺度買。電子產品嘅嘢 ，Switch 都有喎呢度，電視機都有，五花八門，慢慢睇下先。香水都有得買啊，33,000汪，33,980汪，相為喺港紙200蚊有找。Gucci 香水都有，呢度啲護膚品仲平過 Olivia 分分鐘，因為佢係以量取勝。連日本嘅 Sake 都有。咁佢仲有啲生果部嘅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首先係車厘茄，如果你做咗會員嘅話呢，呢度仲會減1000汪，呢個就13480。仲有啲蘋果16980汪，韓國金就15980汪。一箱嘅韓國梨都係17980汪，超抵。仲有呢啲一袋嘅蘋果呢，都只係23980汪。Macaron Tiramisu 又有得賣，14,000汪到咁大盒，應該有好多人食得晒。呢度都會有個麵包工場即時製造，所以啲麵包應該都保證新鮮。呢隻係兒時最愛嘅朱古力醬，10680汪。呢隻係蘋果斯列文果醬，6480汪。人參雞湯呢度都有，16980，同出面食嘅價錢差唔多。即飲嘅湯類都有。커피가 되는 거. 옛날에 이거 많이 사다 먹었어. 咖啡部啊，好多唔同種類嘅咖啡啊！法式咖啡都有。
呢個牌子係孔劉代言嘅，之前都有得買到。呢個牌子好出名嘅喎，好多食長度嘅 foodies 應該會識得佢，都係講緊23,000窩油餃咁大盒。對肝臟嘅藥物都喺呢度。全部都好大盒啊，買嚟做手信一流。呢啲懷舊嘅寶路薄荷糖呢度都有得買。泰國嘢呢度都有得買。波鞋呢度都有得買啊，仲要係有牌子嘅波鞋。跟住就嚟到 Low Band 啦，但係本人覺得呢一間太細，冇乜嘢買，所以下一陣就走咗啦。附近嗰度有條街係專買啲藥妝啊、mask 嗰啲嘢嘅批發嘅。咁呢一間啲 mask 都好平嘅，相對OY 嗰間鋪頭。咁如果啲 buddies 離開呢一頭，可以嚟睇睇嘅。如果離開呢度就嚟呢間係我覺得最平嘅，相比其他嘅鋪頭。呢間叫 DDM Beauty Shop。轉眼間我哋就嚟咗明洞啦。咁依家around 4點左右啦。咁啲夜市都開始開㗎啦。4點鐘嘅明洞唔係太多人。咁第一站就嚟康媽道朝聖下先，有收穫啊！買到炸蝦天婦羅嗰個辣煲飯，可以翻去開箱睇下先。咁喺明洞揾間 cafe 飲下先。咁呢一間 cafe 咧就喺明洞大街附近啦。咁喺 Google Map 嗰度咧有4.1星嘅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晚飯嚟咗雲大附近呢間叫做玉夢燒肉嘅餐廳啦，咁會建議喺 cash table 嗰度訂咗位先嘅，因為晚飯時間都比較多人等嘅。咁佢呢度點餐呢，就係用 iPad 個 pad 去點餐嘅，係啦。咁都有好多唔同嘅語言選擇啦，咁樣咯。咁台面都有啲前菜喺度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點下餐先。整體嚟講都好食唔錯，仲有職員幫你燒。如果嚟食嘅話，記得早啲 book 位啊！
早晨啊，咁多位。咁今朝早呢，我就去咗中路3街4號出口呢個中路嘅街嗰度去有一間叫 Milk Toast 嘅食早餐，去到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咁早餐就嗌咗呢個粟米法式 toast 啦，同埋一個蒸嘅 toast。咁兩個都係嗰間鋪頭嘅 signature 必嗌嘅。轉眼間我哋就嚟咗呢度聖水洞行嘅。咁今日天氣都非常之好，但係就非常之熱嘅。咁依家係中午時間，around 差唔多1點啦。咁條街都唔係好多人住嘅。今日係星期5。哇！第一次見Dior門口係冇人企喺度影相。咁今朝就嚟咗延南洞附近一間叫 Jo and Dawson 嘅 cafe 食一個 lunch 嘅。咁佢喺雲大站3號出口啦，咁大概行10零分鐘到就到㗎啦。附近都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咖啡嘅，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先。咁嗰間 cafe 就喺3樓嘅，所以就直上到最頂嗰層。同埋留意返呢間 cafe 淨係開星期6日嘅啫。咁呢一個就係餐廳嘅 menu 啦。咁我就記咗呢杯 Apico Earl Grey 嘅。咁另外就記咗一個法式 toast 嘅。咁呢度都係佢嘅 signature 啦。個法式 toast 係即叫即整嘅，所以都好新鮮。咁跟住就嚟咗延南頓一間叫Santora 嘅香水啦。咁其實呢一間香水都好多唔同品種嘅香水，同埋都好香嘅。有冇睇下先？咁我哋晏晝咧就嚟咗雲大呢度叫花下世界食呢個醬油蟹嘅卡讚雞踭。咁呢間都比較出名，相信好多 buddies 嚟過雲大一定有食過呢間醬油蟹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先。咁入到
坐低咗之後呢，咁有個 iPad 嘅，咁 iPad 就自己落單點餐嘅，咁就按每個人嘅份量啦，咁最少一個人點一個餐嘅。勁多喎，可能個醬牛排好新鮮啊！咁夜晚呢，我就約咗當地嘅朋友食一個晚餐啦。咁就係食呢個蒸海鮮貝類鍋嘅。咁嗰個站呢，就係新大坊分岔路口站4號出口，一直行大概3-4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就係呢一間，入去再拍俾大家睇。咁就嗌咗一個2人份量嘅海鮮鍋啦。咁職員嗰度就話校咗14分鐘嘅。咁當嗰個鬧鐘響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咁呢個海鮮鍋裏邊呢，有蜆啦，有蝦啦，有鮑魚啦、八爪魚啦、扇貝啦，同埋青口嘅。咁呢個2人份量就48,000蚊嘅，其實都好夠食，啲海鮮都好新鮮鮮甜，啲蜆冇沙嘅。咁呢個就係餐廳嘅 menu 啦。咁佢餐廳裏面就係得呢3款可以揀嘅啫。咁有一個貝嘅刀上面啦，一個韓國海鮮葱餅，同埋一個清湯嘅蜆湯嘅。咁蜆湯會比較多蜆啲咯。如果唔想食刀上面嘅朋友可以揀，淨係齋蜆湯。咁叫咗一個蜆湯就上咗嚟啦，好多蜆嗰度。咁嚟呢間餐廳呢，最少每人要叫一樣嘢嘅，咁所以就叫咗個蜆湯同埋一個煎果餅嘅，呢個都係鎮店嘅signature。啲蜆都好大粒㗎，個餅都煎到好薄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嚟到呢個鳳欣寺站嘅。咁我哋會去呢個鳳欣寺廟嗰度參拜下嘅。咁嚟鳳欣寺廟嗰度呢，就係搭9號線，直接去到鳳欣寺站嘅1號出口，咁就係㗎啦。咁喺鳳欣寺站1號出口啦，一直行大概2分鐘到就到呢個鳳欣寺㗎啦，非常之近嘅。已經到咗啦。寺嘅門口啦，會有一間賣 souvenir 嘅鋪頭嘅，大家臨走之前或者嚟嘅時候都可以入去睇一睇咁樣。
West Mall 有個 area 係好似圖書館咁樣啦，可以俾你坐喺度睇書嘅。咁好多人嚟呢度都會成為一個打卡嘅熱點嘅。咁今次嚟都係去買翻嗰隻炸雞啦，我覺得個人都係較好食嘅。咁就喺新村站嘅8號出口2號線。咁出到嚟右手邊會見到一個Hyundai 嘅 department store 嘅。咁其實唔使過去，咁沿住嗰一直行啦。咁行到前面嗰度有間 Daiso 嘅，一直行。咁沿住 Daiso 一直行 around 3分鐘就到嘅，一直行就得㗎啦，唔使過馬路。咁見到 cafe 機再一直行，適逢依家日落黃昏時候，個太陽好靚，鹹蛋黃就喺我眼前。咁你見到斑馬線前呢一間就係我今日介紹嘅炸雞啦。咁佢呢度一隻雞就6000蚊啦，2隻就11磅嘅。咁你叫完之後呢，職員就會即刻炸。咁亞灣炸3分鐘到就可以食得㗎啦。Buddies 好啊！咁我哋今朝呢就嚟咗雲大附近一間叫做新理道家嘅 cafe 去食個早餐嘅。咁呢度離雲大大街嗰度好近嘅啫。咁大家知道係邊度係 Blue Elephant 嘅時候呢，就係嗰條巷行入去轉左手邊。唔使1分鐘就到㗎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大家入去睇下先。咁 cafe 裏邊都有冷氣啦，咁環境都好舒服嘅，咁同埋都有樓上有得坐嘅。冬天啲人就會鍾意坐出邊多啲。咧就係自己點嘅，咁呢度就係收卡 only 嘅啫。咁有 Wow Pass 嘅都可以用嘅，咁每個人最少要點一杯嘢飲嘅。咁餐牌會有韓文同英文選擇嘅，咁揀選自己想飲嘅飲品啦。咁如果想飲齋 Ice Americano， 咁佢撳我呢個，再揀凍定熱咁樣咯，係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依家下一站就去咗雲大3個出口附近呢個食水芹菜豬嘅，係啦，咁都幾多人嚟食嘅。咁職員有2間分店嘅，因為呢度 full 咗，咁我哋就跟住個職員去第2邊嘅。咁去第2間就係轉個彎行幾分鐘，1-2分鐘就到啦。都可以喺 cash table 度攞位嘅。
我哋而家最尾一日就已經喺機場啦，咁我哋就會準備返香港嘅。咁臨返香港前就睇下附近有咩可以再買。咁如果 Buddies 你哋有啲退稅嘅話呢，咁其實入閘前就喺出面 scan 晒嗰啲退稅單先啦。跟住到嚟之後呢，咁就去28個閘口嗰度啦。咁嗰度就會可以再退翻現金或者退翻支付寶俾你哋嘅，係啦。如果 Buddies 嚟機場買呢個手信呢，可以去30號閘口呢度呢一間嘅。佢呢度呢，佢有啲手信呢個好出名嘅蛋糕，所以呢，大家嚟可以試下。我哋今次個旅程就到尾聲啦。中意呢條片嘅 Buddies 就麻煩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